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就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呢個真係好唔好彩，申請人咧佢嗰個 work permit 有個 work permit 咧，佢就係2022年9月29號 expire 嘅。咁佢未 expire 之前，佢請咗個律師，9月 expire 啦，佢8月咧已經請咗個律師咧係幫佢 renew 嘅，咁啊即係。咁樣啦，律師就收咗佢錢啦，咁啊同佢講話我遞咗啦，佢9月29號 expire，同佢講話9月16號遞咗啦，其實係冇做嘅，咁樣跟住律師就佢就揾唔到律師，其實完全冇做過嘢啦，咁樣，咁佢2023年7月嘅時候發現咗，原來我 work permit 就expire，即係又過咗個90日嘅restoration period 喎，咁樣申請一發現咗即係申請 restoration，即係 even 都 outside 90日啦，不過當然 refuse 咗 LRCC，咁佢再 send reconsideration 都 refuse，咁佢冇辦法啦，真係要嘥錢請律師申請司法覆核，咁你司法覆核咧就係法官好同情佢，grant 咗司法覆核俾佢，咁啊你請你同你分享下點解法官呢個同情佢咧？So 其實呢一個 case 就係 part of 一個 case series 係 on negligence or incompetence of former counsel，即係話如果你之前嘅律師或者移民顧問咧係做錯咗嘢嘅話咧，係令到你而家今時今日咧係即係你個移民嗰個 status 或者你個情況係出咗問題嘅，OK？咁 IRCC 咧係要有。呢個咧係一個 breach of procedural fairness，咁 IRCC 係要考慮嘅，OK？咁呢個法官咧就話 OK 係好明顯呢一個 applicant 咧係因為之前嗰個律師咁樣出錯法咧，所以佢係喺加拿大度咧就係失去咗佢嗰個暫時居留身份嘅。即係如果唔係因為呢個律師嘅行為嘅話咧，佢就根本上而家係冇問題嘅 ，right？即係如果佢係 normally 咁樣去延長佢嘅身份，佢已經冇問題啦 ，right？咁所以咧個法官就話 IRCC 係要考慮呢樣嘢嘅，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情況下咧係有一個 breach of procedural fairness，咁所以就算佢係過咗嗰90日申請 restoration 啦，佢都話 OK， 我批呢一個司法覆核，咁就俾多次機會你去做一個新嘅 decision，right？ 好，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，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